好擔心佢健康有啲咩問題。有時候呼吸佢哋會有啲呼吸嘅狀況，呼吸到可能會擔心會有啲窒息啊、猝死嘅問題啊咁樣。後來聽咗讀多咗所講嘅，哇！原來呢個鼻鼾聲仲會引發咗呢個高血壓啊、心血管疾病啊等等。咁我冇諗到原來即係同鼻鼾呢個好有關係。